今日又影下我個士多啤梨，嗰日有一個好熟食咗，唔記得掃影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再影下，入邊有啲花開咗好多。咁呢就想攞呢個攞嚟做母，即係做種子，做母豬嘛嗱。呢度就流咗落嚟啦，呢度有一盤就流咗落嚟啦，做母豬係咯。咁吊兩條筋就一開二開四係咯，喺入邊真係好靚。呢個入邊開咗有 B B 啦，又有花，係啦，又有花個 B B， 係啦。咁就呢個就係士多啤梨啦。之前食過一個真係好甜嘅，係啦，因為佢真係到好熟，先摘嘅話。冇經過入雪房啊，有乜嘢個味道係完全唔同嘅。